做窮人注定一世捱窮，做富翁一定位高權重。做窮人抑或做富翁，係靠雙手聽命運，定社會資源分唔勻？第二輯《窮富翁大作戰》，首集主角係人稱田二少嘅田北辰。我其實人生唔係好多刻，我係會咧坐低話我而家都幾好喎，享受一下啦。我多數都係一有時間就諗第二步。我就成日都一句說話：如果你今日覺得幾好咧，你將會俾人淘汰㗎啦。爸爸係香港一代富王，田北辰喺哈佛大學畢業後，亦創立自己嘅服裝王國。經歷金融風暴、沙士危機，到今日坐擁全球700幾間分店，喺商界可以話無人不識。現任嘅中華二千主席，我始終覺得咧，我係信奉自由市場，可以話係咧淘汰好多弱者。但係如果你嘅鬥志喺度，你有弱者都可以變有強者。掂喎，呢一隻一向俾人感覺高高在上，但係近年銳意踏足政壇，令田北辰越嚟越需要走近群眾。我其實最緊要呢次就去體驗一啲我而家唔知係乜嘅嘢，查出多啲到底我知幾多，將來去游說政府又好，你寫篇文去影響言論又好咧，肯定嚟講咧，你嘅立場會得堅定啲，可信性高啲。因為我終於可以同人講 I was there。節目入面，田北辰會做一份時薪只有25蚊嘅掃街工作，每日淨係得50蚊生活費，住喺只有15尺嘅豪華籠屋。睇下喺自由市場打滾多年嘅佢，對香港嘅房屋政策同工資水平有咩反思？田生你好，今日嚟到呢個油麻地啦，咁油尖旺咧，其實加埋係全港咧係最多籠屋板間房嘅地方嚟嘅，嚇，同埋個租都比較貴嘅。咁你呢度咧叫做都中等價錢㗎啦，上價1265，下價1350蚊到啊嚇。咁同籠屋點比啊？其實佢呢度籠屋嚟㗎，攞牌㗎，攞正牌㗎，有成30幾個床位㗎。好，就係呢度啦，呢度就你間房啦。呢度上下格咯，你上面頭頂啊仲有一格，唔知你瞓唔瞓得落咧你？俾我上嚟想細啲。呢邊又有好多排咯，都係上下格。有啲街坊會去公共浴室㗎，嗰啲算衞生啦喎呢度。我冇話呢度已經算叫做豪華籠屋㗎啦。你平時主要睇好多電視嘅係嘛？哦，冇乜嗜好啦，冇睇電視。你通常睇到幾點鐘瞓㗎？1:00到2:00咯。1:00-2:00。你覺得個環境點啊？都差唔多啦，我哋有咩環境咯，係啊，我哋都冇得選擇㗎啦，呢啲地方。咁你而家你冇做嘢咁你？而家拎公援啦。公援嗰度幾多度？3700。咁你3700減咗1300，就2400。咁你2400就基本上就係食啊。係啊，好食。盡量有一日過一日咁樣。係啊，冇辦法呢啲嘢。好慘，好冇意思啊！即係有少少好似等緊去咁樣樣，即係唔知點咁，又冇盼望，又冇剩咁，好似個文件咁啊！所有夾埋入邊，即係一個唔係好人性嘅居住地方咯。但係最諷刺嘅咧，就係我呢個地方係板間房個豪宅嚟嘅，係圓方板間房。
一心諗住早啲休息，但係臨瞓前，田北辰突然醒起，聽朝6點3就要去到灣仔開工，唔想返工遲到，唯有落街問定路。但係平時出入都有司機接送，佢完全唔知咁早可以搭咩車過海。我6點3要去到灣仔碼頭，呢個第一班車6點啊6點01分，你呢度去金鐘都要成8分鐘啊！咁早咧係起碼10分鐘車。10分鐘，所以一定去唔到。自己揸車啦。唔該。通宵嗰啲係邊啊？唔係啊，就係 A 嗰啲貴啊嘛。咁你真係要13個幾啊？邊咁多錢啊？通宵巴士又貴到飛起，個交通費係根本令到佢冇得生存。就呢度就開始啦，即係開始你嘅地盤。我要撳一撳呢度，呢個犀利喎呢個。得。倒垃圾掃街一啲都唔容易，原本要喺8點半前清晒10幾個垃圾桶，但係過咗成大半個鐘先清理到2個。快走啲，係咗第一件貨。推上去，你知呢度幾多加侖水啊？我一鬆手係結扁我啦嚇！你睇我睇到啲咩啊？我平時行下街食雪糕噶啦，不過今日唔食得，食咗唔喐得噶。一食完豆子都冇埋，而家係豆子嚟㗎。平時行街咧，有時係俾人撞，但係我今日着呢件衫咧，3尺之內冇人埋嚟。咁點啊？而家食晏啊？唔係，而家你但係而家第2輪係啱。我頭入白水啫。嗱，我冇睇時間㗎。我做完之後咧，我以為可以食晏㗎，我真係以為做咗4個鐘。原來做呢樣嘢咧2個鐘，你嘅感受係4個鐘。我而家係腰係酸酸地嘅。我平時而家啱啱先開工嘅，我而家已經發覺好似做咗半日嘢啦。做得咁辛苦都係為2餐，但係得咁少錢，可以食到啲咩咧？15蚊樓下有冇啊？嗰度冇啊，5蚊食3文治㗎。佢樣樣都幾好喎嚇！哇！呢個唔得啦，19，哇20皮喎呢個，呢個好。但係啲世人未試過入 7咧，有啲嘢我想要咧，買唔到嘅。即係以我今日淨係搭車食嘢，如果你話俾我22蚊個鐘，我係搞唔掂嘅。你27、8蚊，我係掹掹緊。如果你話付出嘅勞力同埋得到嘅回報，咁就真係好辛苦，同埋係最低嘅回報。我其實係好辛苦掃得，我連用竹掃把點樣用力我都唔識。面對厭惡性嘅工作，捱足9個鐘，田北辰終於有得放工休息。但係原來同佢一齊開工掃街嘅同事，為咗生計，仲要趕去返多間夜班清潔。就去中環啊，或者北角嗰啲咁掃，或者街市嗰啲。又係清潔，因為佢哋一份唔夠起啊。
一5000幾蚊佢唔夠，佢都要揾多份嘅嘛，3000零4000蚊啦，就圍到即係成本夠嘅。因為每晚就係瞓嗰6個鐘，係啊6個鐘。我哋都差唔多㗎啦，17個鐘我哋一樣都。好恐怖！我而家唔喐得㗎，我已經做2份咁嘅清潔工，25、6蚊做啲咁嘅工作，根本冇人做。但係喺香港咁畸形咧，所以我哋而家講最低工資28蚊嘅話，其實好多人都係6000零嘅啫，就逼住佢哋成日要去開多間。即係話你成個經濟結構令到冇學識或者低技術個班過啲非人生活，一係就板間房，一係就3間，呢樣嘢係冇人性嘅，唔 make sense 嘅。因為頭有啲痛，沖咗個涼，唞下休息下。